大家好，歡迎嚟到秘酒英倫呢個頻道。咁今日呢條片就講下揾工嘅。我見好多朋友留言都話都係好彷徨揾工啦嚇。英國其實揾工真係難嘅。特別係我諗而家嘅就業市場未必係咁容易，特別某啲工種咧應該係難嘅。要點樣突圍而出呢？就真係要靠你個人脈啦嚇。如果識人就當然係最快啦。同埋就當然係最正路嘅，就係自己去求職網站揾相關嘅工作，跟住就 submit CV 啦。但係可能大家就唔知啦，或者有個經歷就係掉好多 CV 出去啊，有啲係講到真係好誇張，係幾百份，幾個月都係揾唔到工嘅。咁點解呢？今日我就呢條片就希望同大家分享下啲經驗，同埋我即係有啲導師教翻嚟嘅一啲資訊，我覺得係幾有用同幾值得分享嘅。點樣打造一份成功嘅履歷呢？其實呢個真係求職嘅關鍵。大家一定要聽到嘅片嘅最尾，因為呢嗰個重點呢，我覺得係冇咩人知，亦都係冇咩人講得好清楚。我覺得呢一 part 呢係好重要嘅。呢啲內容呢，其實當然我唔係一個求職嘅專家啦嚇，或者係唔係一個即係招聘嘅主管啊。但係呢，呢啲內容全部都係由一位佢已經有幾十年指導啲人去點樣寫一個 CV resume， 同埋都係同好多啲招聘主管呢係有交流過嚇。所以佢呢啲咧全部都係集合國家嘅大成，所有公司佢哋啲招聘主管係點樣揾人才，點樣去篩選啊？呢啲經驗咧，就我覺得係好難得，所以好值得同大家分享嘅。我希望大家就細心咁留意啦。主要呢條片嘅內容咧就分成三部分啦，都係圍繞住 CV 呢一個咁重要嘅文件嘅嚇。我分成三部分，第一部分咧就係所謂嘅致命傷，一啲地雷。如果大家呢啲你做咗嘅話，你死得㗎啦！你可以話你份 CV 咧即刻就掉落垃圾桶㗎啦。第二個咧就係一啲吸睛嘅點，同埋一啲加分嘅項目，即係點樣寫一啲嘢落去你嘅 CV 度，令到個招聘嘅主管 hiring manager 佢係有興趣啊，都唔錯喎，令你加分。大家細心諗下，佢只係憑一張紙，佢睇住張紙一啲文字，佢點樣可以覺得你係吸引佢呢個職位咧？特別係你要明白佢嘅工作係一日睇都唔知幾多份，幾十份、100份咁樣睇，千篇一律，為咗一個職位，佢冇一啲吸引佢嘅地方，基本上佢揦一揦就掉，揦一揦就掉㗎啦嚇。所以呢一 part 咧，點樣去加分咧係好重要。第三樣咧，呢個亦都係致命傷嘅，好多人係完全唔知咩叫 ATS 啊。如果你呢一刻都仲未知咩叫 ATS 咧，咁你記得要睇到條片嘅最尾啦。好，逐一講啦。呢三 part 咧，每一 part 其實都重要。如果你冇做到任何一 part 咧，其實基本上你份 CV 就係石沉大海。點解你話你份 CV 掉咗100份出去？你成日諗住機率啊嘛。我10份唔得，咁咪100份啦；100份唔得，咁咪1000份咯。我總有1%仲有咁錯，你基本上錯，因為咧全部都係有一啲 rules 啊，有啲條件啦，你要達成呢啲咁嘅要求，佢先至會入去 interview 嗰部分嘅。即係你未見到個主管，你已經俾人踢走咗啦，咁幾可惜係咪？第一點啦，大家留意咩叫致命傷咧？好多時候啲人咧就覺得我好 detail，我講到好細緻，咩都講到好長好臭咁樣咧，其實就一定就有機會啦。即係我份 CV 寫4、5頁字咁啊，咁你就出事啦。因為 CV 咧最忌咧就係又長又臭嚇，又同職位冇關嘅又寫埋落去，全部都千篇一律，寫出嚟嘅嘢又毫無特色，咁啊呢個一定係 out 噶啦。第二點咧就係佢睇完你份 CV 之後咧，覺得你冇功冇勞，又冇乜具體嘅成就，又你就算你講有啲成就，你又冇乜數據支持，寫完一堆咧，即係唔能夠證明你嘅工作能力嘅嘢嚇，咁呢啲嘢又廢嘅嚇，又係掉得。第三點啊，跳槽王呢個唔使講啦，大家應該好清楚啦。你幾個月轉一份工，咁呢啲一定係懷疑嚟㗎。你咩事咧？咁你會唔會係有問題咧？你工作能力差咧，俾人踢走咧，或者係咩原因你要成日跳嚟跳去咧？
咁呢個做老細嘅一定係最忌嘅。佢請個人翻嚟唔係想搞自己噶嘛，係想揾你幫佢揾錢噶，係咪？咁所以呢個又係 out。第四點咧就係排版嘅崩壞啊。點解咧？因為好多人就可能真係 I.T 唔熟啦嚇，咁就搞到咧啲 format 又錯啊，啲 font 有時咧就point 10啊，有時係 point 12啊，有啲係 bold 啊，有啲係 italic 啊，咁跟住有啲係 zigzag 啊，有啲係 centre，有啲又唔係 centre，咁呢啲係錯晒啊，咁啊睇到人咧就好唔舒服，亦都係就唔係咁美觀啦嚇，排出嚟個嚇。咁啊，亦都睇得出你好似好揦西好嘅馬虎，都冇心整好份嘢，即係連第一步個 first impression 俾人覺得你都唔係做嘢嘅咁，咁啊梗係唔得啦，係咪？咁啊第五點咧，可能大家好多藉口啦，錯字連篇，語法混亂，你初諗住少少 grammar 錯多，整多 s 整少個 s 咁冇問題啦，咁其實唔係噶噃嚇，因為佢覺得你如果一啲咁簡單幾頁紙嘅嘢，你都搞到咁樣，我第時交份文件俾你改，咁你咪出晒事啦，係咪？你文化又唔通順，咁啊又死得啦嚇，咁所以呢啲咧係直接咧就俾個招聘經理就掉咗你份 CV 嘅。咁可能你又話咁本身我英文都唔係我個 first language 咁我都係學校學翻嚟嘅啫，或者我本身英文真係唔叻嘅，咁點咧？其實呢個藉口又唔得嘅，因為而家個年代你唔用 ChatGPT 或者其他嘅 AI 工具幫你嚇，咁其實係一個藉口咯嚇。基本上用呢啲工具已經幫咗你解決晒差唔多呢啲咁嘅錯字啊、grammar 嘅問題㗎啦。咁呢個你如果唔識就係要學啦嚇。如果你有興趣嘅你又唔知嘅，你不妨留言我俾我知嚇。咁跟住第六點咧就係開場白有氣冇力。咁好多人就覺得我嚟來去都係講下我工作經驗啊、學歷啊、幾時畢業啊等等呢啲嘢嘅啫，或者係一啲年齡啊咁嘅啫嚇。咁啊錯，其實有啲人咧係漏咗，就係前段咧好重要有一個 summary。個 summary 咧，因為你諗下，你睇份 CV 由頭睇到尾嘅喎，咁佢知道你嘅名啊、基本資料之後，咁啊嗰段嘢咧個 summary 咧就係吸引個招聘經理睇到你呢個得唔得？得，我可以繼續睇落去。如果呢段嘢你冇，咁佢啊〜冇嘢吸引佢先啦。如果你有，但係寫得好求其，或者都好似求其其寫啲嘢有氣冇力咁樣咧，又唔吸引嘅話咧，咁啊又 out。咁所以呢段咧，如果你冇，你就記得加翻落嚟。如果你有嘅話，你要寫得精煉少少，吸引少少。咁第七點咧，可能大家完全冇留意嘅，但係都係好重要，就係啲日期求其啊。可能有時啲日期亂晒龍啊，有時個 format 又唔同啊，跟住有時啲工作唔知點解呢個答嗰個啊，有時無啦啦中間成半年唔見咗人啊，又唔知點解有啲係重疊咗啊，交叉咗啊，咁咩事咧咁？咁呢啲就會俾人覺得你咩事咧？你係咪有啲嘢隱瞞咗冇寫？特登嗰段 period 成年唔見咗人就隱瞞咗咧嚇？係咪有啲嘢你唔即係可疑嘅地方咧嚇？咁呢一 part 咧亦都係 out。好，咁講晒啲衰嘢，呢啲記得呢7點係唔好做啊！如果你唔知嘅，記得而家攞翻份 CV 出嚟睇一睇，有冇呢7點？如果有，你記得要改翻佢嚇，令到你自己呢啲俾人一睇就 out 嘅嘢咧，就要移除。好，第二點就係吸睛啦，要加分嘅地方啦。你起碼冇咗一啲令人 out 你嘅嘢，咁你都要整啲嘢吸引個主管去招聘噶嘛，係咪？咁加分係有啲咩咧？又係有7點。咁第一點咧，你首先寫嘅文字係要簡潔有力啦嚇。最專業聚焦啦嚇，點樣咧？即係開場白嗰度要清晰明確啦。頭先講我嗰段 summary 你一定要有啦，你有得嚟都係好精闢咁樣，好精準咁話俾佢聽我呢種人點解適合你呢個工作咧嚇？咁如果你有專業背景更加好啦，講晒專業背景啦。咁簡單如你係做 warehouse operative 嘅，咁你都我學識咗叉車，或者我自己係走去學嘅嚇，或者我上一份公司已經學啦，或者我本身係有車牌嘅，我亦都係做過 Uber 司機，或者我駕駛經驗點咁，咁起碼你呢啲都講到俾人聽，而佢係工作上係要求你有呢啲咁嘅技能嘅話咧，咁你記得畫出嚟。喺 summary 嗰度好精煉咁畫出嚟。咁第二點咧就係關鍵嘅人一定係一目了然咧，就正如頭先講咧，本身佢係做廠工嘅，你識叉車，咁當然係因為佢要求你有叉車，你又講到我係有叉車，我仲要有幾多年經驗，咁可以令到佢一睇就知，我就係要呢啲人，你又有咁嘅經驗啱晒啦。咁即係譬如調翻轉好似我咁，我唔識揸車嘅，咁佢份工要求
識揸車嘅，我都講唔到呢個。咁其實人哋已經唔想睇你，你都冇車牌，你講咩啫？你唔好嘥時間啦，咁樣係咪？咁啊，第三點咧就係你講嗰啲成就有幾叻都好，但係記得有數據支持，即係有啲實質嘅嘢，唔好俾人覺得你齋 talking 咁，你講吹佢出去天花龍鳳，有冇咩實質嘅嘢咧嚇？即係簡單如你要做過啲咩，有啲咩成績出嚟。譬如我為公司咧帶來一啲咩收益嘅，有幾多收益，有幾多 percent 收益。我幫公司我做 account 嘅，幫公司削減咗一啲幾多嘅成本嚇。我做 marketing 嘅，我推動過一啲咩項目，我成功咁推銷一個咩產品，有個新產品，或者我做產品研發嘅，我曾經係幫做一個 product design 咧，係喺市場上點點點係有啲咩嘢嘅。咁或者你根本冇工作經驗，咁你不妨可以講下其實我曾經係攞邊一年攞過獎學金啦，我係邊一科目或者邊樣係有優秀成績等等，咁呢啲係俾人感覺到你係有成就，亦都係有實質支持嘅，咁先至係重要。咁第四點咧就係佢俾人感覺你係有穩步發展，你嘅職涯即係生涯規劃咧係有章法嘅，就唔係亂咁嚟，即係講誇張啲你一時咧就走去做游泳教練，突然之間走去做看更失驚無神走去無啦啦做呢個帶狗員咁即係九唔搭八咁樣。呢啲咧大家記得咧就唔好。就算你真係咁巧咁誇張啦，咁你都寫得有條理啲點解我由呢度轉到去呢度咁你有啲邏輯咁樣，令人哋睇到你。你過往經歷點解適合喺我呢份工作咧嚇？就唔係話我求其啦，總之有錢就揾啦咁就差啦，因為嗰個成個脈絡好似唔清晰，亦都冇乜邏輯嚇，所以俾人睇到你好似求其咁求其有工就做咁，我唔想揾個乸西嘅人翻嚟噶嘛，咁俾人東一塊西一塊，呢啲就唔好啦。好，咁第五班就係頭先講嘅。唔好做嗰啲，你就喺呢度做翻好嘅。首先你唔好有錯字啦，唔好亂咁串，即係串字 spelling 呢啲冇理由錯啦嚇。文法要通順啦，咁又係 ChatGPT 嗰啲幫到你啦嚇。咁你要寫得好好睇睇，俾人哋感覺。特別喺呢度啦，因為英國啊嘛。如果英國嘅話，你寫得唔好，咁人哋都睇得你唔明嘅話，咁你就冇用啦，係咪？咁 out 噶啦。咁所以呢一 part 咧都要做得好好睇睇。咁第六個咧就係排版要清晰，要乾乾淨淨嚇。呢度一陣嗰 part 咧講到 ATS 咧，你就明白㗎啦嚇。咁首先呢個俾人睇，你都要俾人睇落呢個格式係乾乾淨淨，唔好又長又臭，唔使好多嘅，但係精煉咁樣寫咗出嚟，係講出你個人成個人係點樣，係點解係我要請你。呢個先係最重要。排版要乾乾淨淨，你要整整齊齊嚇，唔使花巧嘅嚇。記得要俾人睇落感覺舒服嚇，咁就得㗎啦。即係令到人哋產生好感，睇到份嘢好 OK， 好整潔，好處理得好好啊。咁第七點咧就係呢個好多人會疏忽，就係講你嘅 hobbies 講你興趣啦。咁因為咧你希望展現到你一個人情味喺度，即係唔係一個機器，我而家唔係請一個 robot 啊嘛。我希望睇到你做工作之餘，亦都係有你個 hobby，咁你個 hobby 原來係有一啲咁嘅關係嘅，即係譬如，即係舉個例，譬如我平時工作我都假如即係課餘，唔係應該係假期嘅時候，我都會中意做一啲義工嘅咁點解咧？因為我想接觸多啲不同嘅人啦，即係認識多不同嘅人物啦，亦都係從人嘅身上得到啲經驗等等。咁到你其實第時 interview 嘅時候咧，都好多嘢可以講咧，因為根據呢啲咁嘅經歷你啲興趣又或者係可能我中意教小朋友嘅我中意游泳教練嘅咁因為咧係可以接觸啲小朋友帶來一啲歡樂氣氛，亦都係教佢哋咧係即係投入咁樣等等。咁呢個係都係非常之有用嘅。好，跟住去到第三 part， 我諗大家好多時候都係疏忽，亦都係正常嘅，因為你本身如果唔係做開呢行，你係唔會知噶嘛，係咪？咁呢個就係 ATS。咩叫 ATS 咧？就係 Applicant Tracking System 嚇。咁咧其實係一個求職嘅追蹤系統。咁佢有咩用咧？其實咧佢係首先你嘅 CV 咧係經過一個系統幫你做篩選，篩選完踢走咗 filter 晒之後，先至再由呢個 HR 嘅招聘經理去再睇咁樣嘅嚇。咁所以如果你份 CV 有啲咩唔對勁咧，基本上嗰份 CV 咧就唔會落到去嗰個主管嘅手度睇你份 CV 嘅啦。咁所以招聘經理有時就係做呢啲咁嘅嘢 filter 晒 out 咗，咁篩選出嚟。即係你諗下，如果幾十份、100份、幾百份嘅 CV，
佢好難掉俾嗰個主管睇噶嘛，咁佢冇咁多時間去揾一個職位睇咁多份 CV，咁一定係經過呢啲咁嘅 ATS system filter 咗嚇。咁而呢啲 ATS system 根據啲咩 criteria 就係重點啦。咁所以大家一定要細心聽點樣係咁有好多點大家一定要留意下。咁你要破解呢個 ATS 要令你通關嘅話咧，你一定要令到 ATS 係中意你份 CV 啊，佢覺得得呢樣剔，就好似你考車牌咁啊。呢個冇問題剔，呢個又冇問題剔，呢個有冇問題剔，要乜都剔晒，搞掂晒，咁你就過到關啦。咁第一樣好重要咧，就係個格式係一個關鍵。咁點解咧？因為本身係個 system 啦，咁個 system 咧就當然就唔使太複雜嘅，但係你要令到佢 search 到你啲嘢啊。咁其中一樣咧就係你標題要清晰啦，因為標題就係個 keyword 啊嘛，佢令到佢可以揾到你。原來你呢段咧就係關於你個學歷嘅，嘟嘟嘟嘟有啲學歷。呢個係關於工作經驗嘅，嘟嘟嘟係啲工作經驗。呢樣係關於你嘅 skill 嘅技能嘅，咁嘟嘟嘟有呢啲技能。呢個就好重要，所以標題要清晰，令到 ATS 好容易咧識別到你呢種嘢咧係關於我哋呢啲嘢嘅。咁第二樣咧就係啲字體啦，大家唔好用啲好 fancy 字體，有時諗住好特別好靚好啲字體係完全都唔係你用開嗰啲嘅，唔需要㗎。你用最正常 Arial 啊、Times New Roman 啊呢啲最正常嗰啲就得㗎啦嚇。咁當然頭先所講啦，formatting 嗰啲好緊要啦嚇。你又唔好又色咁樣啦，啲段落又唔對齊啊。有時呢個 indent 嗰個冇 indent，有時呢個 bullet 嗰個又冇 bullet，咁呢啲唔好啦。仲有最緊要咧就唔好用表格，因為表格其實係令到佢 system 有機會係讀唔到你啲資料嘅，特別係啲 formatting 嗰啲嘢，或者裏邊有啲 hidden code 啊、control character 喺裏邊咧，令到佢係混亂咗咧，你係隨時咧就會俾人 screen out 咗你個 CV 㗎。亦都唔好用圖片，唔好用 table，唔好用 column 嚇，呢啲全部都唔好用 graphic，唔好嚇。你諗下，如果你將一啲文字變到 graphic 咁 paste 落去你個 CV 度咧，咁啊錯，因為佢基本上係讀唔到你個圖片裏邊嗰啲文字嘅，知唔知？咁呢個就非常重要。第一個就係格式，咁第二點咧就係關於嗰個關鍵字嘅一個技巧啦。其實呢啲有少少似好似做網站 SEO 咁樣嘅，因為其實都係講 searching 嘅嘢啊嘛。咁點樣做咧？你要將你嗰啲關鍵字呢個又係會喺ChatGPT 嗰度會再講啦。咁我嚟緊一條片，我會再同大家分享啦。咁呢個大家一定要知咗先。你一啲關鍵字，你點樣揾你份 job description 裏嘅關鍵字攞晒出嚟？譬如佢話要求你有 presentation skill 嘅，咁你就呢啲關鍵字咧，一定要融入喺你個 CV 裏邊嚇。譬如你要 marketing experience 嘅嚇，或者係 customer service experience 嘅，或者係 leadership 嘅，或者係 analytical skill 嘅，呢啲全部啲關鍵字一定要喺你嘅 CV 度有中。你唔中咧就唔得，即係等於好似網站 SEO 嘅。如果你唔中嗰啲 keyword，基本上你係排唔到高嘅 ranking 啊嘛，係咪？咁一定要中嗰啲 SEO 噶嘛，咁啊好重要。咁但係你個 SEO 咧，即係呢啲關鍵字啲 keyword 咧，又唔好太少喎。你要分散喺你不同你 CV 裏邊不同嘅地方，可能有啲喺個人簡介啊，或者 skill 嗰度有啲可能喺你 working experience 裏邊啊，咁啊幾次咁出現。咁因為幾次出現就令佢咧，你中嘅分即係加分嘅機會亦都多咗啦。咁所以呢個亦都好重要。好，咁第三點咧就係你嗰啲 keyword 咧就長短都記得用晒佢嚇，因為有時可能佢落咧係只係落 譬如 SEO 咁先算啦。佢就咁落 SEO，咁有啲可能佢係用search engine optimization 嘅，咁你兩樣都落晒，咁就中晒佢有機會嘅 keyword 咯。咁所以咧記得長短都用晒，咁就最大機會令到佢係 match 到你呢份 CV 啦。好，第四點咧就係格式都好重要。咁咩叫格式咧？就係你個 file extension 啦。咁大家都知啦，而家有好多檔案啦。咁但係通常文件嘅都係近時就 work 就係 DOC 啦。咁而家通常新版本就係 DOCX 啦。咁或者係 PDF 版本啦。咁你一定要睇清楚佢要求你，因為有啲網站係要求你上傳文件噶嘛。你記得睇下上傳文件係用邊種 format。可能佢有啲係淨係要求你用 DOCX 嘅。咁你千祈唔好掉 PDF 俾佢喎，因為你掉咗俾佢之後，跟住佢system根本睇唔到就當啊，咁啊又飛走咗啦。咁即係你又諗下幾可惜啊！你本來份 CV 可能做得好精美，花咗成個禮拜時間做完之後，原來只係因為你個 file extension 錯，你個 file format 錯咗，而令到佢 ATS 係接受唔到你，讀唔到你個檔案，咁係咪好可惜啊？咁亦都係你又唔知點解嘅喎，咁啊錯晒啦。好，第五點咧。記得你辛辛苦苦做完之後，你嗰個 CV 咧就
要經過一啲，其實網上有一啲咁嘅網站，佢係一啲 ATS 嘅一啲評分網站，係免費嘅。咁佢可以幫你 scan 你嘅 CV 睇一睇達到咩分數。如果你係低過70分咧，咁你記得執翻佢，根據翻頭先所講嘅所有嘅以上各點執翻晒佢嚇。咁執到佢真係有70分以上，咁你成功通過機率就即係 ATS 嘅機率就最高啦。咁當然去到100分嘅最好啦嚇。咁但係你要努力咯嚇。如果唔係咧，就好大機會咧，你係喺低分嘅範圍嘅。好，咁第六點咧，亦都係好多人係錯過嘅咧，就係我近時都係咁樣嘅。我一份 CV 嚇，咁我近時可能剪報啦嚇，咁啊剪報跟住咧就入信封咁啊。編幾百份嘅 CV，跟住就連埋 covering letter，咁 covering letter 當然會改啦，因為公司地址啊、人名唔同啊嘛。咁但係連 covering letter 嘅內容都係冇改嘅，咁只係可能改一改個 subject 嗰個 job title 咁就算啦。咁你 CV 就千篇一律噶啦，咁啊掉出去，咁啊希望翻嚟啦。咁以前嘅年代當然 OK 啦。咁如果而家呢個年代你仲係咁咧，因為已經係 online 嘅時候咧，咁你一定出事，你基本上係又係過唔到 ATS 嘅。因為咧最理想咧係將每份 CV 連 covering letter 都係調整到呢份 job description 要求啲乜，你就改翻去要求嘅嘢。因為每間公司佢要求嘢有啲唔同噶嘛，有啲可能着重喺呢一方面，有啲人着重喺嗰方面，有啲人可能着重喺人事方面，有啲人着重喺 analytical 嗰方面。咁你雖然就算你過往工作經驗係各方面都有，咁但係你個重點咧放喺 CV 裏邊咧就唔同，你排位唔同，你要求唔同，你寫嘅字眼唔同，咁所以你一定要好好咁樣調整翻你嘅係啦個 CV 啦。咁啦好啦，咁啊講到呢度咧，希望大家就係啦，咁啊應該明白啦。咁啊，如果你覺得呢份有用嘅咧，就記得呢條片有用，記得就留言啦嚇。咁有用嘅，咁我就繼續拍下集啦。下集我會再講翻點樣真係做份 CV 出嚟，用咩工具，有咩網站可以 check 你分數等等。好，今日條片講住咁多，係咁先，拜拜。